係喎，知道除衫着泳褲喎。喺邊啊？欣欣嚟呀？喺邊啊你？扮太陽花，扮下太陽花先。你自己除啦。識唔識除啊？識唔識除啊你？擺低先，除咗呢條片片先啦，係咪先？咪益住啊！係咪啊？呢條一衝喎。着泳褲。BB 仔着泳褲，隻腳拎隻腳嚟先，腳，係啦，拎隻腳嚟先，係啦，好，自己着啊你，好嘢喎 BB，水老婆，老公扶起佢先着褲先，着泳褲啊？係啊，佢自己着啊，唔識着啊佢自己，犀利呀！佢自己唔識着啊。企喺度先，企喺度。笑。自己企喺度。食包包手錶啊？凍唔凍啊啲水？啲水凍啊，不過都唔凍還凍就唔係話冰啦。落水就唔好上水，上水就唔好再落水。搞掂。搞掂，帶水泡，叫媽咪同佢帶水泡。攞沙巾。哇，好多沙喎！緊得。唔係第二間，係咪？有冇沙啊個底？沙巾喺度。帶水泡。坐低啊，你坐低啊。嚟，咁樣帶。下巴。欣欣喺邊啊？你做咩揾水啊？又食緊嘢啊！搞掂未？好嘢，搞掂。好似又跌咗落嚟個下巴。係咪啊？係啊。係長豬仔。又一條過長得滯噶咯又，係咪？好，得啦，得，點真係啦？行得未？好，行得，唔該 ，OK 啦。望我嚟先，我哋三個人望下先，呢度啊，欣欣。好嘢，小朋友，好嘢，小朋友。哇，好似凍喎啲水好似。唔係，但係上翻嚟又暖啲咯。係啊。哎呀，我唔記得除咗件衫添，不過唔緊要啦，唔好理佢啦。係啊。衝嗰啲石。哇！咁大隻嘅啲石。慢慢落啊凍啊！慢慢落，有啲緊張啊佢。哇！凍唔凍啊？慢慢落先，慢慢落啊！今日要熱下身先得。慢慢落。哇！頭先要幫佢做下運動先落水應該係。等我踢下先，踢下先，係啊，踢下先。踢啊！哇，好犀利啊 BB！ 哇！係咪？冇事，哇！咁正啊！哇，咁舒服啊！哇，咁舒服啊 ！BB 仔，踢啊踢！BB 仔，哇！踢下先，踢下腳仔先，踢下隻腳仔先，係嘛？哇，好犀利 BB！ 哇，好犀利喎你睇下。得你一個 BB，第兩個男人㗎。咁細個係咪啊？踢下先。浸咗落去一陣就唔凍。係啊。點解好似個地下咁多嘢咁嘅？係啊，今日咪好咯，唔使好似嗰度咁曬。
咪唔使嗰次咁咩，冇電啦就嚟。冇電差唔多啦。係啦，冇電就可以啱。踢下先，踢下先。踢啊！踢媽咪，踢媽咪，踢下先，踢下先啦，踢下先，踢下先，哇！踢下犀先。利啊 B B。好犀利喎！放開隻手先啦，係喎，放開隻手啊，真係叻仔豬喎！哇！踢下先，踢下先，踢下先，踢下先。唔係要我都要濕多啲啊！如果唔係好似好凍咁。你濕啊，你濕啊！行後啲先。冇咁厚啊！你濕下先，我影完就上翻去先。啲，放手啊！踢下腳先啦。今日係冇咁，哇！呢度啲沙好舒服啊！呢個位，認住佢先。呢個單一個嗰個，單一個帳。